哇，好厲害咁啊！好舒服啊！依家呢個建築物幾靚喎。酒店一個一大特色，呢個打卡點，一路望住出邊個湖景。I feel good, you look great. I like you, I can't wait. A first time, a first date. You're so fine, I'm so late. You sip wine, I drink straight. Don't waste time to my place. I feel my heart erase. So catch me if I fall. 早晨 ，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Hea 佬，今日嚟到東京之旅行程嘅第4日啦。咁今日嘅行程咧，主力咧就喺箱根嗰邊浸溫泉嘅。我依家咧就會趕搭呢架列車啦，叫小田急浪漫列車，就有一個特快列車去箱根嗰邊嘅。咁依家咧係日本嘅時間7點到，今日好早起身啊，6點幾，所以依家咧我就趕搭個車啦。咁啊，去到再同大家講個詳情啊。好 ，Let's go！ 行過好多次都唔記得同大家講。呢度附近咧有間板前壽司，今日同琴日嘅街咧好大對比啊！因為今日好早咧，條街冇乜人。依家到咗車站月台等緊架列車，咁我依家可以同大家講翻啦，就喺網上訂咗一啲叫做箱根周遊券嘅。咁啊，箱根周遊券咧就包一架車啦，去到箱根嗰邊啦，同埋係會包晒入邊大部分嘅車啦，同埋入場券嘅，即係好多唔同嘅景點入場券咁樣啦，就會比較抵啲。另外加錢咧就 upgrade 咗去一架車咧，就係特快嘅，就係會快40分鐘嘅。呢架車就係叫做小田急浪漫列車，咁就會直達箱根湯本。如果你同我一樣都係想快啲啦，揀嗰個 upgrade 嗰個小田急浪漫列車咧，你可以去佢個網揀定搭邊班車嘅咩位置，可以預約定個位，然後你可以去個 counter 度攞個實體飛啦，同埋補錢咧 upgrade 翻去呢個小田急浪漫列車。列車同埋買飛嗰個 counter 咧，大概喺新宿站西口嗰邊嘅。我都影咗個路線，大概係點樣行過去啦，咁啊作為一個小參考。車廂咧有洗手間，大家可以放心啦。同埋佢有飲品售賣機嘅，就可以買嘢飲。80分鐘好快就過。頭先喺車度咧喺度上下網啊，都唔係好覺，因為車入邊咧有得上網嘅。依家就行去箱根湯本，好似有啲市集嘅，行下。箱根湯本呢個車站呢，咁你落嚟咧，呢兩邊都係啲商業街嚟嘅，即係啲賣手信啦。咁你行完呢，都可以上翻去呢度，因為如果買咗嗰個 pass 咧，就可以上翻去，再搭翻去強羅，再去遠啲嘅地方，去其他景點。沿途呢度好多賣手信嘅地方啦，影下啲手信店俾大家睇下。好多鋪頭都係賣呢啲好似饅頭嘅嘢，可能呢度出名啲啊。呢間賣啲傳統木製嘅玩具，可能以前日本就係玩呢啲玩具㗎啦，啲小朋友。其實呢度我唔知係出名啲乜㗎喎，去得溫泉梗係食雞蛋㗎啦，呢度好得意喎，有啲黑色嘅，最搞笑就係金蛋，生金蛋。呢度都幾多本地遊客，暫時我都聽唔到廣東話同普通話。除咗手信店咧，沿途都有好多餐廳嘅。頭先我就買啲飯團喺架車食啦，所以就唔肚餓，所以就唔食嘢啦。喺呢度燒鮑魚賣喎，好香啊！不過唔係炭燒嘅喎。呢度咧都有溫泉嘅，即係你唔想去啲好入嘅地方啊，呢度都可以揀啲溫泉咯，就比較就腳啲。呢度好靚喎，行過去先。哇，好正喎，好壯觀啊！有啲小朋友喺下邊玩水。條橋行到尾咧，呢度好似係酒店嚟嘅，
咁啊，上邊有間酒店啦。行完之後，我哋依家搭翻車去強羅。呢架其實係登山電車嚟嘅，咁啊中間會經過幾個站啦。咁啊啱啱呢個呢，就係一啲溫泉嗰啲站嚟嘅。咁我哋直上呢，就強羅。咁中間其實會經過好多唔同嘅地方，我哋覺得中意你可以落去睇一睇，咁啊上班車咯。中間其實有一個叫雕刻之森林美術館，咁啊額外俾錢嘅。咁如果有興趣，你哋可以自己去落去睇下啦。咁我今次就唔去啦，咁啊直接上強羅。我哋到達咗強羅站啦，咁依家去嗰個強羅公園嗰邊睇一睇先，或者你唔去強羅公園呢，可以直接去呢個啦，就係呢個箱根登山纜車上面嘅。呢度有個強羅溫泉手湯，即係我哋洗手啊！睇下點樣㗎？熱㗎！好熱㗎！熱啊熱啊！哇，係喎，好得意啊！熱啊！長命斜啊，喺度練氣啊！呢度好靚喎，佢啲平台樓閣，唔知係咪餐廳定係民宿啊、酒店咁樣。卒之到咗強羅公園啊，大概行10至15分鐘到啦，斜路上嚟。呢個就係嗰個收費表，我哋買咗周遊券呢，就可以包埋嘅。雖然呢度未到紅葉嘅季節，但係呢度都有少少，睇住先。呢個就係嗰個噴水池啦。咁隔離呢邊呢，可以坐喺度食下嘢啦，都有餐廳。不過最好呢，都係呢間餐廳本身可以有望落嚟。依家有啲肚餓就去呢間餐廳食嘢。哇，坐喺度好舒服啊！坐喺度食嘢都幾有 feel 喎，幾舒服。望住個噴水池。咁我就嗌咗呢個咖喱飯啦，同埋有啲意粉，咁同埋有啲飲品咁樣啦。呢個我唔知係咪牛肉嚟個，估係啦。跟住牛腩嚟嘅應該係，跟住呢個薯仔係波咁樣，呢個溫泉蛋係啦，有少少蘿蔔啊咁樣，啲咖喱好似都稀稀地咁喎。個咖喱都幾好味喎，日本啲咖喱都係甜甜地嘅。咁個牛腩就比較乾身少少啦。咁啊，其餘啊飯啊啲都唔錯。呢個係卡邦尼意粉，咁佢就俾埋呢個黑椒同埋芝士粉俾埋你㗎。我覺得芝士味淡咗啲，同埋蛋味唔夠濃，同埋個汁咧比較少啲啊。我覺得我中意多汁少少啊。呢杯咖啡咧，比起我琴日早餐喺出邊飲嗰個咧，佢個咖啡味濃啲喎，接近啲香港嗰啲味道喎。登山纜車上祖雲山，呢個 cable car 咧可以去個公園嘅，唔使行頭先大斜路啊！上到嚟呢個祖雲山呢個休息嘅地方咧，咁啊，好似都幾舒服喎。同埋出邊咧就可以睇下個景嘅。再轉呢個纜車就去呢個大涌谷。哇，好勁啊！現場睇都好壯觀啊！上到嚟咧，好大陣硫磺味啊！頭先搭 cable car 嗰陣時咧，都覺得好震撼啊！依家行出去咧，我諗啊更加震撼啊！跟我一齊去啊！出去就係呢個大涌谷噴煙地。哇！一出嚟好厲害咁啊！呢度出名咧食嗰啲溫泉雞蛋，但係咧浸完係會黑色嘅，所以你見到個標誌咧都係黑色嘅雞蛋啊！入嚟呢個博物館睇下先，樓上就係賣呢個大涌谷名物黑雞蛋，咁呢個就係價錢。睇下出邊有冇啲新鮮嗰啲
即刻整好過，因為呢啲係啲手信嚟㗎，所以都係算擺得出翻去。連啲饅頭都係黑色嘅，雙根特別版。我見到好似有3間可以賣嘅，呢度一間啦，另外後邊咧都有2間嘅。呢個就係嗰啲黑色嗰啲雞蛋，但我今日好飽咧，所以就唔食啦。但係都係普通咁樣雞蛋，不過佢就個殼係黑色咯。上去睇下先，呢度應該係比較近啲嗰個噴煙個地方。原來呢個係個廟嚟嘅，去入去參拜。仲有黑色嘅雪糕啊，寫住延命長壽，食完會長壽。就係黑色嘅雪糕，不過就冇關事嘅，呢個係竹炭嘅。過食完咧，都要影到成口黑晒影相啊！離開大涌谷，我依家就上個登山纜車啦，去桃園台之後就直接去間酒店。其實咧喺個車站行過嚟咧，其實望都望到噶啦，只係斜對面2分鐘路程嘅啫。酒店一個一大特色呢個打卡點就係呢個水池啦，咁同埋就係呢個浸腳嘅地方啦。咁啊一路浸腳，一路望住出邊個湖景，哇幾有 feel 啊！睇下先，哇好開心啊！第一件事就係除鞋先，出邊有個私人嘅風呂啊！我都好攰啦，唉，坐一陣休息下。一陣5點鐘咧就係食 dinner buffet。由於篇幅所限，酒店房間嘅開箱，酒店嘅設施包括公眾溫泉、按摩服務、酒店自助晚餐、酒店自助早餐等等，都會係一條獨立嘅開箱影片同大家分享，敬請留意。大家睇我呢幾日啦，每晚都有去食拉麵啦，做宵夜同埋買甜品啊，開箱俾大家睇啊。不過呢，因為呢度冇啦，咁我喺下邊商店呢買咗呢個撈麵啊，因為得呢款嘅啫。同埋呢個好得意啊，呢個係 wasabi 芝士嘅，入邊有3包嘅，當然都係呢啲味粉啊汁咁樣啦。呢個湯包入邊好似有肉嘅喎。等緊個麵嗰時呢，就試下開呢個啦。咦？啲汁嚟嘅，你睇下。原來芝士汁嚟喎，咁我冇理由開箱試汁㗎，係咪先？試下先，麵汁幾好，不過汁咧都係嗰啲味嚟，有少少似啲照燒汁嗰啲咧，章魚燒個大阪燒嗰啲咁嘅汁咯。今日嚟到東京之旅行程嘅第5日啦，我而家仲喺箱根嘅酒店入邊啦。大家見到我一身嘅造型啦，就係因為呢間酒店咧就會有一個男裝啊同埋女裝嘅浴袍呢啲彩色嘅，咁啊可以着嚟影相啊咁樣，仲有女裝嘅造型俾大家睇埋。咁啊，依家咧我食埋早餐咧就會出發㗎啦。啱啱離開咗酒店啦，咁啊擺低咗啲行李去第2個景點。咁我咧就係要行翻去前面嗰個站啦，桃園台，就搭車去小王子博物館。我哋就喺個1號嘅巴士站啦，咁咧就會搭一架叫 T 嘅巴士，咁咧就喺呢個249號落車，有呢張周遊券咧就可以俾你睇完就可以上車啦。大概搭咗15分鐘到啦，小王子咧就喺對面馬路呢個位。我哋有飛咧，咁就平啲嘅，2900兩個人，即係1450啦。咁原價就係1600嘅。其實呢度咧就好多打卡位嘅，如果中意影相咧，呢度我諗都幾好啊。我覺得好過強羅公園嘅啦，應該。尤其是你中意小王子咧，好似呢啲咧，咁你可以好多地方打卡，同埋啲花都好靚。呢個建築物幾靚喎，周圍都有小王子嘅
物件啊，譬如好似呢個雕塑啊，呢個建築物嘅側邊咧都好靚啊。原來呢個係洗手間嚟㗎，入邊好似我見有人出嚟，但係洗手間都好靚喎，睇下呢度。呢個就係展覽館入口啦，我哋進入展覽館。呢個呢又係俾你打卡嘅地方，同埋佢呢有個位俾你呢擺機嘅，攝喺度，應該係咁樣嘅。係啦，可以咁樣擺度影呢，就你自己校角度。入邊呢度呢就係播入邊嗰啲小王子嘅劇場嘅。呢個係咪小王子嘅枕居呢？大家聽唔聽到啊？個打字機呢會有聲嘅。進入咗啲街場嗰啲場景咁，好似入場嗰陣時呢，有本小冊子啦，可以揼印嘅呢度。呢個印咧啱啱好㗎。入咗嚟呢個區域咧，好迷蒙喎，好似去咗 Disneyland 咁。呢個就係頭先入門口見到嗰個建築物嗰度啦，佢又係擺晒呢啲架啦，俾你影相啊，幾好啊！呢一邊咧就係個 cafe 啦，咁同埋前面就係出口。啱啱翻酒店攞翻行李啦，咁離開咗，依家其實喺對面嘅啫，有條斜路落去咧，就去嗰個海賊觀光船。架船就喺桃園台開出，大概20分鐘到啦。咁去呢個元雙根港，咁啊可以落船啦。呢度有個鳥居影啦。跟住之後咧，佢就會再去呢個叫雙根丁港。咦，有2架船㗎喎，但係今次我哋應該係右手邊呢架。哇，好靚啊，好得意啊！哇，好正啊，好有 feel 啊，正啊呢個！一定要搭啊！我哋上面嗰層甲板再睇下，呢度望到對面架船啦，同埋個碼頭桃園港。好舒服啊！依家10零度咧，又唔係話好凍。佢個船速咧，相對就慢少少嘅，就唔會話好大風吹到個頭好暈嗰啲咯。我身後呢個湖名咧，佢就叫做蘆之湖，咁啊真係好近酒店啫。咁所以咧，如果你都係住同一間酒店咧，咁啊順便落嚟咧就好方便啦。哇，好靚啊！呢個雙根丁港，舒服喎。落咗船呢，我就上咗巴士啦。咁啊，巴士呢就會去翻雙根湯本，之後就再搭翻車翻返去新宿嗰邊。咁其實咧，呢度附近呢仲有個鳥居嘅，不過趕搭巴士呢，咁就冇去到啦。頭先啱啱趕火車啊，所以呢就冇時間食嘢。咁啊，車站呢就有便當，未試過火車便當，所以又買咗2盒啦。嗱，呢一個呢就係豬嚟嘅。咁呢一隻呢，就係國產牛嘅豬肉，呢個就係啲好似啲乾乾地喎，睇落去個樣。咁另外有啲肉碎啦，牛肉呢個便當就係咁樣啦，即係啲佢就話國產牛嚟嘅，即係似一啲肥牛啦。咁有啲蒟蒻啊、豆腐啊、酸梅啊，係咯，都係嗰啲啦。攝影師話好食喎呢隻豬，我睇落去好乾呢，原來都 OK 喎。牛呢？牛呢邊呢，就我覺得都似啲肥牛咁樣嘅，不過啲牛味都幾香啦。
啱啱翻新宿，咁啊喺酒店 settle down 咗，擺低啲嘢 check in 咗啦。咁就依家出去食燒肉。咁我網上揾到一間咧，都有4.5定4.6分嘅喺 Google 嗰度。咁啊希望未執啦。因為依家 Google 咧好多都唔 update 啊，因為有一啲可能真係已經轉咗手啊，轉咗都唔知道。就係呢個路口上面呢間叫燒肉六哥鮮啊！哇，好彩未執啊！依家上去先。呢間咧上到去咧，佢就話 full 晒啦，冇 booking 咧就冇啊。咁佢好在咧，佢其實喺附近咧有間分店，佢就話俾我聽，佢分店嗰度有位嘅。咁我叫佢幫我電話打俾分店，我依家過緊去，就係呢間啦，六哥鮮。好似好正咁喎！哇，食燒肉啦，好開心啊！食燒肉。呢度啲位好正喎，獨立呢個位大好多，好舒服啊！睇下個 menu 先，今日交俾攝影師幫我做客席主持啊！我哋開頭以為係單點嘅，原來都有咧黐到飽喎，即係任食。見到啦，有3款烤肉，有烤肉加西鍋啦，有烤肉加壽喜燒，一樣價錢嘅，即係90分鐘8250蚊，82分鐘呢啲價錢啦，大家睇到啦。咁其他就唔多講啦。咁有咩食呢？就睇隔離呢度係啦，大家可以望下。另外咧，見到咧有啲 set 餐嘅，咁就冇限時，咁啊大家可以望下啦，個價位同埋有啲咩食，係啦，就係咁樣。陣芋牛食嘅單點你見到，但係可惜，而家已經賣晒啦。見到有松板牛啦，大家欣賞下，同埋個價錢就呢啲經濟啲，有黑毛喎，咁可能都會點啲比較下。太多嘢選擇唔到啦，最後就揀咗呢個普通國產牛嘅套餐啦，同埋呢個松板牛啦。呢個圍裙咧幾好喎，佢係單邊咁樣啦，其實前邊有魔術貼，咁樣就唔需要咁樣笠住個頭咧。先嚟前菜，咁呢啲好似啲韓式嘢嚟嘅喎，泡菜啦、青瓜，呢個就可能日式啊，呢個唔知咩嚟嘅，同埋沙律。Cheers， 飲杯先，唔係酒嚟嘅，西柚汁。餐入邊咧有龍蝦嘅，咁佢幫我哋燒。原先以為一個餐係半隻，原來係一隻嚟嘅喎。啲肉都好雪白，好新鮮啊！睇落去都靚仔喎。大概佢就話10分鐘左右。今日見到白色咧，咁我哋反一反，燒一燒，跟住就可以食得㗎啦。哇！個龍蝦咧，哇又係好鮮甜啊，食得出咧好新鮮，同埋燒完咧好香啊！佢啲肉咧又多啦，啖肉啊，正啊真係。呢個就係初音之宴啦，松板牛嗰個。咁呢個有牛舌啦，呢個係沙朗啊，應該 Salon Steak 啊。係啊，個樣都靚仔嘅。跟住呢一隻咧，應該啲牛辣係牛辣肉嗰類咯。營之宴啊，平啲嗰個啊，國產牛即係冇名堂嗰啲。咁啊呢個咧就係牛肋條啦，應該係牛肋肉嚟嘅。呢個就係 Salon Steak， 但係你見啲花紋都幾靚喎，就算冇名堂嘅。咁啊呢個係牛舌，同一時間烤2種，就會知得清楚啦。其實兩隻都好食嘅，呢隻咧都幾有牛味啦，咬落去就都咬到嘅，即係唔會好韌嗰啲啦。但係你比較上咧，呢個咧松板牛呢隻真係好腍嘅，反而佢牛味就冇呢隻咁重。其實呢隻國產咧望落去都好靚仔嘅，其實燒嗰時。咁啊呢一隻就脂肪多啲咯。呢隻普通牛同埋松板牛燒咗落去咧，其實望落去都唔係話太大分別嘅。國產牛都好腍喎已經，我覺得肉味都好喎。松板牛入口即溶啊，啲油脂咧爆晒出嚟。不過咧，反而我自己中意即係國產牛咧，佢啲牛味會重啲啊。反而總括嚟講咧，兩隻牛都冇得輸啊，兩隻都好好味啊。牛肋肉咧，即係望落去更加分別就不大啊，生嗰時都係。其實呢兩塊咧，你可以燒燶啲都唔怕㗎，因為佢其實頭先我燒到啱啱好咧，啲油都好多。其實燒燶啲咧，反而咧逼翻啲油出嚟咧，會更加香。哇！依家啲火越嚟越勁啦，睇下搶火搶到紅紅聲。呢個係國產。到呢個試完先一次我講。
你燒完嗰陣時咧，都睇得出有分別嘅。左手邊嗰個國產咧，佢啲油會消失得多啲嘅。右邊嗰個松板咧，佢仲留有好厚嘅油喺度啦。國產嗰隻食落去咧，哇，都已經超腍噶啦，就都有成口油啊，好香嘅。咁松板嗰個咧，啲油仲勁，好似含住篤油咁樣。主食咧有幾個可以揀嘅，揀咗呢個蟹肉湯泡飯啦。咁啊，睇下有冇蟹肉先。有啊。真係堅有蟹肉嘅喎。粥其實都唔差嘅，你唔好諗住鮑魚嗰啲咯，忘記佢啊！呢個鮑魚都係嗰啲嚟噶啦。咁咧，但係個粥咧，佢就好綿啦，同埋個味道幾好啊！哇，食到好飽啦！你見咧好似唔係好多嘢咧，但係真係食到好滯啊！咁啊，今餐都非常之滿意啦，食到咁靚嘅和牛啦。咁啊，和牛都係嗰句啦，初頭咧就好興奮嘅，跟住越食咧就由好興奮變成少少興奮，再食落去咧就已經好漏，食到呆滯啦。喺個酒店咧行10分鐘度咧，我 search 到有一間24小時超市嘅，唔係便利店，我係超市喺個身後邊。睇下啲生果先啦，呢啲柑啊，蘋果睇下先，128 yen。哇，柿啊，哇呢啲富有柿啊，98 yen 咋？呢啲芋頭啊，細個198 yen。我初頭以為薯仔嚟㗎，原來芋頭。啲牛肉先，因為依家夜啊，可能好多都賣晒。呢啲邊位啦，係啊，呢個50幾蚊係嘛？係啊，50幾蚊。哇，呢個好靚喎，行出啲先。係咯，呢個50幾蚊，抵玩喎，真係。豬嚟㗎。幾錢啊？194 yen。10蚊咋？10蚊咋？不過呢個係豬嚟嘅。哇，呢個好靚啊！呢個60蚊到啫喎，60零蚊啫喎，100零蚊呢塊。呢度簡直好幸福啊！喺度有食和牛啊，淨係睇呢啲都好開心啊！其實就唔係話好特別嘅，不過呢，即係叫24小時啦個超市。今日又係拉麵時間，試下呢間啦，橫濱係啊，見啲價錢都係1000 yen 嗰啲左右啫。呢個係醬油味，就係細嘅，哇細嘅都好大碗喎。咁啊呢個叉燒呢，就相對係即係多啲嘅，同埋肥少少嘅。個湯頭呢，就好似好油啊，感覺上。哇！呢啲係啲菠菜嚟嘅喎，橫濱呢都係有少少中華 feel 嘅，都幾香，都 OK 喎。不過就真係油啲咯。我全部都係揀普通嘅麵質啊，所有嘢。但係呢個麵都係偏爽喎，同埋都煙韌喎，同埋比較粗身少少嘅，都幾好味嘅呢個。叉燒都好腍嘅，但係就都係偏肥啊，所以成碗麵感覺上比較肥膩啲。不過有啲紫菜好多塊，1、2、3、4、5、6，哇，6大塊紫菜。個流心蛋呢就熟咗少少，冇琴日嗰兩間嗰啲咁流心。但係整體上呢，我覺得其實不相伯仲嘅，其實佢都好味啊。佢個湯頭呢個豬骨味比較濃啲。又係最後去到甜品開箱時間啦。今次呢就唔係去便利店，我經過咗一個百貨公司啦。咁有間蛋糕鋪好似都幾靚啊嘛，買咗盒蛋糕。咁佢係一啲提子啊 cream 嘅蛋糕，咁其實都幾貴嘅，好似計翻差唔多50蚊港紙。不過啊，攝影師話啊好靚啊嘛，買嚟試下啦。呢個應該係香印提子嘅忌廉蛋糕嚟嘅，幾靚。哇哦，試下先。唔好跌落地啊！哇，就咁試下啲 cream。哇，好味。啲 cream 咧唔係好甜，但係好滑，好香嘅，即係食得出咧。係重料嘅，個蛋糕咧亦都好，海綿蛋糕咧都好有蛋味啊，同埋呢個應該係香印提子嚟嘅，好香啊！所以點解賣50蚊咧？我食埋個蛋糕，今次條片就嚟到呢度啦。咁啊，簡介下啦，聽日嘅行程咧最主要係一個新築地啦，即係豐洲市場嗰邊啦，喺呢度去大概半個鐘頭度啦。哇，都眼瞓啦，快啲沖涼啦，休息夠精神啦，聽朝出發啦。咁啊，呢條片就去到呢度啦，大家記得訂閱、分享俾朋友，同埋俾個 like 啊。好啦，係咁先，拜拜。